癌症專家，你退咗休好耐噶啦喎。一日未破案，你都會見到佢日日嚟揾我。其實你戰績咁好，點解提早退休咧？保安局落咗 order， 3日內要去 report。Madam So 翻閹你翻嚟幫手，一定好快就破到案嗬。有咩需要，職官同我講。可唔可以申請喺 office 食煙啊？我都冇犯法。係啊，你有諗你有冇犯法，但係你冇諗到我仆街，條仆街成日都打我㗎。你老母臭雞！喂，黐線！做咩？你有冇搞撚錯啊？玩嘢玩撚到咁啊嘛！我真係想死㗎！你黐撚我線啊！送俾你，唔係我自己賺嘅，我唔要。有冇興趣賺呢啲錢啊？邊有男人做到我咁撚仆街？俾人指住個鼻嚟屌啊，聲都唔敢聲。出嚟打工係要襟得屌㗎啦！我依家追糧啊，打工出糧天經地義。咁呢個咪準借錢唔還啦，出頭。你信我啊，我聽日還俾你。聽日啦，唔好測試我哋嘅能力喎。去邊啊？我喺呢一度已經冇希望。我可唔可以所有人嘅自由？屌你老味，夠噏！我個心真係好痛好痛啊！當我太傷心嘅時候，好多人都要死。